好啦，大家好 ，Harry 啦。咁啊，今日好開心喺東京代代木呢個公園度去同大家去分享係啦。咁今日係2月14號啊，情人節啊。咁今日我同我乖仔咯，都係我嘅好嘅親人啦。OK。咁 anyway，咁呢排咧都同啲朋友成日討論一個幾有趣嘅話題咧，係關於嗰個身份嘅改變係。即係我哋都識咗好多朋友啦，自己都係啦，身邊信主好多年嘅朋友。當我去問一個問題啊，其實你信咗耶穌，你會係喺身份上咩唔同咧？有冇認同呢個身份嘅改變啊？係，因為我發現好多時一個身份認同係代表所有關係嘅開始係啦。例如今次我哋去呢個公園咧，見到情侶拍拖喺度食呢個心形朱古力，都唔敢行埋去。咁當兩個人一齊跟住承認咗係伴侶，或者承認咗係對方嘅情人，咁樣嘅一個嘅身份認同咧，個關係就會好大嘅進級。咁用翻同樣嘅諗法去諗翻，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咪都係相信我哋成為天父嘅親生仔，或者叫天父所愛嘅兒子咧？咁如果揾到嘅，如果係相信嘅，咁即係代表咧個關係係提升咗啦。咁啊，讓咧個層次唔一樣。咁所以當你有呢個信仰，但係冇確立呢個關係咧，其實呢個信仰係改變到我哋。哇，好犀利喎！終於揾到，我哋行到去第二個站，我仔提我。咁所以咧，希望今日呢個短短嘅分享啦，都可以去同大家一齊去提醒咩係最重要咧？最重要就係當你有一個新嘅體驗或者一個信仰嘅學習，點樣去學習咧？去提自己，我身份唔同咗啦，我係有天父所愛嘅孩子，我咧會每一日咧可以經歷咧天父俾我嘅禮物同埋咧經歷神蹟係一個必然嘅，好期盼咧每一日咧都有天父俾我安排喜樂同埋咧平安，同埋超乎咧我所想所求嘅一切。咁所以咧我都會覺得情人節又好，任何時間都好，我哋都有天父咧去同我哋一齊。所以每當你去到任何時間，當你覺得又唔開心或者係一啲嘅狀態入面，咁你就可以同天父爸爸講：我好想咧，天父爸爸俾一啲嘅經歷我，讓我咧感受到你嘅愛，因為咧我係你所愛嘅兒子啊！咁希望呢一個幾分鐘分享啦，都讓大家去體會到咧確立關係、認同關係同埋每日執行咧嘅重要。咁樣咧，我哋先喺信仰當中咧經歷不一樣，就唔係再係純粹嗰啲宗教嘅諗法，而係咧喺每一日都可以經歷咧同天父同行，同耶穌一齊去祝福，更有聖靈咧喺我哋心裏面，俾我哋咧係可以去超乎其他人所諗所求。OK， 好，哇！行到攰攰地有啲喘氣添。好，再同大家分享，俾大家睇下呢個公園環境先啦。都幾靚，哇！好多人喎，好似有啲活動。Sunny，嗰邊有活動喎，哇！超多人喎，有 party 喎，睇嚟到。哇！上天橋睇下先。咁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 啦。見到好靚嘅花拍俾大家睇下。哇！真係好靚。去對面啊！我想上條天橋睇下咩活動喎。應該係 concert 咯。好誇張喎！係咯，好多人喎。係咪上天橋啊？明治神宮。即係我哋行咗個地鐵站啊！我俾我個電你咯。好啦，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拜拜。